個廁所啊！轉頭咯，去咗先。急要啊！燒賣。而家就話俾你聽嗰個人咧，去緊㗎。嗯。呢個花店喺度，嗰個美團嗰個人。佢用於車送好快㗎。轉啱鐘，行6分鐘啦，入近啲啦，入近啲啦。咁陣間咧去到呢度，佢就會過嚟啦，你睇住啦。出緊嚟咯未攞到就翻去。喎，未攞到就翻。哇！跌咗啦！呢個蝦餃我未食嘅，佢未㗎。嚇？呢個蝦4粒定3粒啊？三色㗎嘛。哦，咁佢俾佢食。